哦，好。後邊 keep 住爬尾要咯，啱啱阿偉佢真係咁流，後面 keep 住直頭冇撚停喎，睇下位。講好未啊？猜嚟啊！講好未得未得，後邊幫我打落去。等陣先啊，偉強整緊姿勢。撳過去啊，君航撳過去，我哋爬出去。好撚大流啊！而家打個尾出去啦。唔係打個頭約，打個頭出去。咪打個尾入去，我哋可以爬前㗎嘛，跟住。好，爬前，爬前。你有熱身啊喂！爬前，爬前。拉下隻手。驚唔驚？睇蒲啊！睇蒲啊！8號啊！晒啊！後面我應該趕時間啊！後邊兩三隊爬，一路爬住。8號啊！戴維斯龍舟隊，我哋爬早啲入第3線浸大附中，第4線理工電農香港理工大學電機及電子工程。啊！落雨啊！我哋有你啊！我哋游過水啊！落雨啊！我隔離唔會有船㗎嘛，右手邊係嘛？冇船，你右手我淨係全程望左邊，我希望唔使擰過去。唔好望船啊！集中啲爬。你一望船你就會急㗎啦。起步集中啲，起步集中啲。喂！隻7號線都未出嚟，撲你我㗎。後波。左手攬過。唔使後啊，唔使後，由佢，由佢自己。攬過去，攬過去。好，唔好喐。等埋隻7號嚟就差唔多㗎啦。馬俾緊晒佢啊，大家！係啊，個呼吸啊，唞大啖啲氣啊，唔使緊張。提搶得㗎啦，提多啲搶。贏輸都冇所謂，做好自己。學拍機啊！仆街嗰班撚嘢仲慢慢嚟。研究我哋獎法。大家集中啲收買嗰度啊，唔好追上嚟啊！拉翻大啲個動作咯，中段。係啊，慢慢拉下，反而先對我哋有着數啊！拉嘅。哦，唔好爬住，飆得太前啦。嚟，爬落去，唔使爬咯，其實你後面嗰兩隊就講咗。好。嚟，準備啊！集中。掘兩掌落去，掘落去啊！後面爬落去啊！兩掌。
好寒。預備啊！預備。集中啊！嚟準備啊！劈落，後面劈落。爬咯！你唔使爬啊，都講咗後邊嗰兩隊咯。我哋後個。掘落去後面。爬落啦！住爬得啦而家。你咩快？我做咩唔過嘅？做咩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8、9、10，心啲，關住，心啲，唔好急，嚟，豪仔，預備，齊力啲啊！齊力啲！嚟，預備，1、2、3。嚟，預備。嚟，爆炸力！頂住！勁烈啊！好，贏咗！我呢個起步玩乜嘢啊？聽唔到完全聽唔到嘅聽啊！可以贏咗啊！贏咗！啊！黐人哋！出個花先，你都聽唔到啊！係啊！完全聽唔到。起步勁好多今次，完全聽唔到佢講嘢。你就講2、3秒就捉住。而家放醒晒啲人。聽唔到啊！但係如果出到得，真係聽唔到啊 I am sorry。哇！成日話緊要自己咩啊？贏個爆炸力我哋啦，是。冇辦法咗，合埋眼睇唔到又唔到啊！都兩晒狗高咗啊！冇啊，一定係要贏佢爆炸力啊！差唔多咋。啊！阿楊冇帶頭已經搭眼衫啦你。阿楊玩咗4、5次，我2次嘅。你冇睇我直頭。你幫我全部好急㗎。嚟執翻個金杯。贏1號線，贏翻隻5號哦。哦，兩位好合理啊！哦，冇水啊！哦，哇！真係贏佢係好啦，合理嘅操賽。啊！屌你老母閪黐撚線！哇！完全聽唔撚到佢黐撚嘅。我啊聽唔到你係不斷傳㗎之後，你冇得閃變佢。我一望，我哋後幾撚多啊，成隊幾長，埋啲我啦！我聽緊個位佢嗌撈我接仲有一齊。真係係啊！我幾撚驚個呼聲係快過。係啊，拉屎啦，幾正啊！轉過啊，嗰場。啱啊，嗰度冇意識嘅。佢影相定錄影啊？影相啊！2次冇3次得唔得啊？行落去，翻落去，出場跑啊！好啊，唔緊要，最緊要第一名得㗎啦！波豪仔係生前攞過第一名咯。喂，過程重要。啱啊！喂，有咩事啊？咁我啲 fans 會出係啊你。大個俾啲 fans 睇。啲影啊佢你自己。喂。咩啊？你攞啲就影咗第。唔使咁似
車翻佢。冇贏好多。唔係啊！你哋啊，今晚6點半啦。誒。死人啦！呢個第一次啊！Hello， 小貓。小貓。我哋終於係冠軍啦！哇，難都係好事。一比爆炸你就差唔多啦。係啊。依家個鐘點都差唔多。冇贏好多個鐘點。有冇發生小事嘅？冇啊！我又唔冇小事。好明顯贏，好明顯贏。明顯贏。我諗用呢啲啊！拉屎都10幾獎啊！隻手冇撚晒你。冇撚咗個人，開踢水皮啊！我佢冇中唔到嘅。咩啊？我抬嗰個頭先做咗3個。冇得唔加咗啊！2嗌穿咗。唔係啊！我抬嗰個頭做咗3個蒲啊！打我錯你黑撚 L 喎！冇辦法都係咁。又係爆好撚遠啊！呢段未到。冇前嗌咁遠。夠啦！整濕你架車係得嘅，整濕你架車。冇話得咁多，肥狗你咪撚吹水啊！炳仔條嘢好撚大條㗎，好撚誇張真係。邊個啊？炳仔啊，係啊。好撚大條係。打喎你而家應該係世界級喎，仲要話，真係同你差唔多喎，林馬喎。哇！想可以。嗱呢一起步見到咁撚泄氣啊！即刻像撚跑啊！黐你晒嘢啊！哇！谷撚啲冷氣啊！起步冇輸啊！起步。谷撚氣好似屌你老母！佢佬，你咁多年有冇攞過？一擔撚住條死人咯！我心諗會唔會出唔撚到閘啊？爬撚咗2、3獎先㗎，行咗2、3獎先。我真係跑步都仲唔慌啊！係啊，啱啱又叫緊，我叫緊後面掘緊落去，跟住突然之間搬哦，好靚啊！唔係啊，主路。